今日咩行程啊？睇鹿、睇鳥、行山，睇我哋做成幾多件？我哋通常咧都係做成一件嘅。其實我哋唔單止全部任務完成，仲加多一個又靚仲免費嘅日式花園啊！你有餵鹿咗，坐喺度食嘢好啊！一邊睇鹿一邊食嘢。嗰啲鹿會走過嚟啊！突然間，係啲人食餅嘅。Family Mart 嘅明太子，呢個係 Lawson 㗎。呢個 Lawson 嘅明太子雞仔餅好似幾好食下喎，即係鹹咗啲。一邊雞，一邊明太子，好啫。好似增闊咁。係咯係咯，好似增闊。唔係嚟噶，唔係呢啲餅嚟噶。哎呀，佢踩我啊！嗰啲鹿會走過嚟啊！突然間。其實佢哋好為食，乜都想食㗎。好餓咩你？你睇車站未行出嚟啫，鹿啊周街都係啊，都未入到那拉帕啊，已經係成街鹿咗。咁想要同啲鹿仔近距離互動呢，梗係要買一啲特別為佢哋而設嘅餅啦。哎呀，有角嘅嗰隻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你俾鹿追啊！你做咩揾隻有角噶？啊！冇咬我點解？好驚好驚！中唔中意狂逼鹿仔同你影相啊？呢隻好得閒啊，去坐喺度，你愛揾食。中唔中意呢隻鹿仔好乖咁樣樣？你瞓覺呢陣時咯，冇得嘈。你哋已經夠你啦，忍咗你好耐啦，唔好點樣去食踢你啊！呢個應該係食飽嘅喎，其他嗰啲好瘋狂啊，一味追住人。呢個好嘆嘅喎，成日有人走過嚟錫下佢啊，你可以幫佢拗痕啊，幫佢捉虱啊。你好狂咁樣撩起，而且我就掉數你，如果唔係你自己你唔中意掉數。咁樣。你話應該掃佢嘅頸啊，定係掃佢個頭啊？你冇反抗咪得咯。啊，嗰隻嚟啦！你喺度呃細路啊？佢曾經有裝過餅嘅紙嘅。其實那拉帕咧真係有好多鹿啊，而且咧都非常習慣同人相處。好現實啊！啲鹿索一索啊，見你冇味啊，就啊，係咯，跟住喺度鄙視你，係啊，冇嘢食咁走嚟。為咗唔俾啲鹿仔鄙視，我哋又再買咗啲餅仔去收買鹿心啊！冇劣啊，買劣。哇！好驚啊，好驚啊！我甩晒啊啲餅，好嘥晒啲餅啊！我驚啊！我驚啊！呢頭嚟。好嘥啊！知唔知啊？公公啊，公公。哇！喺度抄袋啊，抄袋。呢度啲鹿咧都有一個技能，就係鞠躬啦。佢哋都學到鞠躬就有好嘢食噶啦。點都成手。係咯，係啊，會成手口水㗎。你咁乖，點得救你啊？你鞠躬知唔知點啊？要褪後嘅，你要褪後就有機會俾你鞠躬嘅。有時真係搞唔清楚，究竟係人喺度訓練緊啲鹿鞠躬啊，定係佢哋喺度訓練緊人類呢？你好有禮貌啊！阿 Ken 俾你食啊，你好乖。
唔知點解一邊餵鹿一邊睇佢哋食得咁開心，我哋嘅心情都開朗晒啊！等食啊，等食。哇！原來餵鹿咧真係好療愈㗎。最後啦，最後啦！啊！我有兩個嘴唇。好仔啦，好仔啦，鞠躬啦！我哋而家過去邊度啊？翻眼線行隧道。穿過地下步道行冇幾耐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座藏響那拉市中心嘅吉城園。呢度嘅名氣唔係好高，成日都俾遊客忽略，但係其實係一座低調嘅寶地。中意冇料園啊？我中意冇料園。歡迎嚟到冇料吉城苑，有料到嘅冇料吉城苑。都唔錯啊，好靚啊，嘅地方都好似幾大幾多嘢行。有個亭仔，識亭仔咧。絕對可以媲美我哋嘅叫多用咗400英入去嘅。Japanese garden。呢個 B。Free 冇料 free。歡迎嚟到我嘅花園，御花園。江山就我嘅花園就嚟㗎啦。你記得好好打理我花園。都唔係花喎。鄉間小路。呢度結合咗3種唔同風格嘅日式庭園，靚得好有層次。首先係池之庭，行上呢一個涼亭就可以響高處一覽呢一個以池塘為中心嘅庭園。雖然中間呢個主屋呢就唔可以入去參觀，但係淨係靜靜地咁坐喺個屋檐下，又或者喺度散下步，都足以令人覺得時間慢咗落嚟。接落嚟第2個園區呢，就係台之庭啦。顧名思義，就係鋪滿青苔嘅庭園。中唔中意 Moss Garden 啊？你嘅地氈啊？睇真係好似一片片翠綠柔軟嘅地氈，好舒服啊！喺 Moss Garden 度咧，仲有一間茶室。咁呢間茶室咧就唔係俾遊客喺度飲茶嘅，而係俾你參觀，俾你想像下當年嘅人就係喺呢個咁嘅庭院入邊，一邊品茶一邊傾偈。最後一區咧就係茶花之庭啦，呢度種咗好多4季嘅花草樹木。幽靜雅致，吉城園咧就唔似 Nara Park 咁熱鬧，反而多咗一種安靜緩慢嘅味。推薦大家有時間一定要過嚟行下，感覺好舒服㗎。呢度有好多人。食下個雪糕先。嚟啦，阿孫。個批凍嘅。係啊。我諗住個批熱，個阿孫凍。好似硬殼殼咁啊！係咯。佢味道唔錯，但係佢唔衰咯。吹唔熱。唔咯，唔知唔熱。隻批襯 ice cream 得嘅咩？得嘅咩？扣分啊！雖然蘋果嗰啲 OK 嘅，係蘋果同埋佢個批嘅味道係 OK 嘅，不過佢唔脆唔熱，扣分。買一個標大杯啊！啊，個標又幾好飲喎。係啊，我諗住咁大杯 cheap 嘢嘅添。好飲，濃厚嘅，600 OK 喎，咁大杯。600喺就800啊。800。Spanish omelette。個蛋好白啲，溫溫地，我幾驚佢冇整熱。
俾佢拍嚇親咗。就係一個好 fluffy 嘅蛋，同埋新鮮嘅生果，喂，新鮮嘅一大堆菜，好簡單就 OK 啦，600 yen 唔係好貴。嚟到那拉，梗係唔可以錯過呢一間千年古寺東大寺。要入去東大寺，首先會經過呢一個木造嘅南大門，睇上去好壯觀㗎。左右兩邊仲有2尊守護神像。一入到嚟呢，遠遠就見到個大佛殿啦。大佛殿前邊嘅呢個鏡池呢，就令呢個畫面多咗份詩意啦。喺寺內都可以見到鹿嘅蹤影嘅喎，而且都係啲好有禮貌嘅鹿。可惜啊，我哋冇嘢餵俾你食啦。佢唔可以再睬你咗。依然係啲好現實嘅鹿。呢度真係咁長龍，好長龍喎！跟住呢啲成班係咪我入去或者覺得太長龍，喺度影咗就收工？咁我哋一場嚟到就排隊入去啦。好彩，就算好多人排隊呢，個人龍都係一直移動緊嘅。我哋好快就可以入去大佛殿啦。門票係1000 yen，有櫻花襯托嘅大佛殿，再加上嗰對金牛角，係咪好靚呢？聽講呢個係世界最大嘅木造建築，非常宏偉。一入門就見到呢一座奈良大佛啦，淨係個手掌咋就高過個人啦。呢度仲有展示當年東大寺嘅原貌模型，你睇，除咗中間呢一座大佛殿呢，當年左右都仲各有一座高達100米嘅7重塔㗎。呢個係800年前被再建築嘅大佛殿嘅模型，1/50嘅大小。跟住隔離呢個呢，就係300年前被再建築嘅大佛殿嘅 model， 都係1/50嘅大小。喺佢入邊真係有個大佛嘅。咁多人圍住喺度，原來係賣東大寺嘅紀念幣。紀念幣上仲可以刻上日期同埋你嘅名㗎。東大寺3。呢度都仲有一條好特別嘅柱，叫做智慧之柱。傳說只要能夠順利咁向呢條柱嘅底部嘅窿口捐過呢，就可以得到好似大佛咁嘅智慧㗎啦。呢個咩寺啊？大經寺嘅二寺，東大寺。東大寺嘅第二寺。其實呢度叫二月堂，位於個山丘上，可以睇到那拉嘅市景㗎。
今日真係俾太多鹿包圍啦，就算嚟到藥草山都仲有好多鹿，搞到俾人無視添。由東大寺行冇幾遠就可以嚟到呢一座被大片草地覆蓋嘅藥草山啦。如果你話要響高處眺望那拉市景，有乜嘢比山上睇更加好呢？150係咯，上山都要唔咯？唱歌啊！嘿喲，哇喲！有冇好好瞓啊？有冇喺度曬鹹魚啊？好紅啊！呢成個面好紅啊！成身草啦你，去碌啊！我好多嘢都唔到，你放低啲嘢去碌啊！點解會上嚟學我？係咯，你真係想放低啲嘢走去碌啊？有冇覺得自己好快啊？咁樣都女應該仲勁咯。中唔中意啊？藥草山啊？我哋喺山腳啫，其實。係咯，啱啱冇行兩步啫，就攤咗兩處啊，成何體統啊！你嚟啊！咁多人，終於有機會上山，不過要俾錢嘅呢個山。 150億，平過入寺廟啊！那拉伯唔錯啊，諗住那拉伯淨係得啲鹿。鹿啫，然後有日本花園啦、東大寺啦，又有山啦，應該有個森林嘅。睇下有冇時間去啊！仲有好多人，東大寺嗰度好多人。地方夠大啊！頭先個寺都大過人，所以啲人都係可以吸納嘅。所以就算你排隊入咧，都好快嘅，都快入到去嘅。我覺得那拉點都唔夠叫多人。呢個那拉伯呢度一區地方夠大，能用百川，能納百川。百川過嚟啊！百川啊！過咗樓梯就嚟到呢個微斜嘅梯，喘唔喘啊？拉就唔喘㗎。有冇精神爽利啊？精神上嚟啦 ！Forest Bath 啊！有冇你沖涼都濕晒啊？沖到濕晒啊！終於有機會俾你飆寒啦！係咯係咯係咯！哇，爽唔爽啊？唔好啊，要洗衫啊！我一股心曠神怡嘅感覺。風涼水冷，心曠神怡，最適合瞓覺。有碌走咗入嚟㗎。其實成個山光貼貼。呢上嘅藥草係藥草啊，能醫百病啊！藥雞草。藥草嘅意思其實係亂亂嘅綠草，而藥草山呢，即係指山坡上鋪住一層層亂草嘅意思啊，帶有清新、春天、新生命嘅感覺。全係藥山，慢慢行，慢慢行，爽啊！咁啊幾悠閒啊！因為佢而家咧又唔係好曬，跟住又有風吹下吹下，你行得係幾舒服嘅。間唔中有隻鹿出嚟幫你助下興咁樣，係幾靚。
度幾靚喎呢條路。上到嚟呢度都仲有鹿㗎，你嚇親人咗。上咗個古蹟股份。睇到幾靚，上嚟一重放棄啊，繼續上嚟嚇，上唔使15分鐘就到啦。行下行下就到啦，呢度啊，行下行下又有碌同你玩，跟住咧你一層一層上啊，我係一層一層嘅風景有少少唔同㗎。家大細路，人家細路，外國人本地人全部都上嚟，男男女女着連裙仔、長靴嘅都上嚟嘅。今日天氣又靚。終於唔使淨係行廟啊！唔使淨係行錯冰窩啊，唔使淨係食煙啊！呢個景幾靚，跟住咧呢度咧有一堆啊，係鹿嚟㗎，同啲草 camouflage 咗啊！你睇，啲美觀浸嘅江山。我哋第一次春天嚟日本，先知道原來日本嘅春天經常落雨㗎。嚟到三重木啦，342米多。所以今日難得嘅好天氣，可以好好咁享受戶外，享受響山上嘅感覺，真係有啲難掩興奮嘅心情啊！三重木嘅景色都好靚，凍啊！落真啊！落咗山係時候揾嘢食啦。呢一間呢就係以超高速揼墨汁出名嘅墨汁店啦。墨汁。其實冇乜似我想象中嘅墨汁咯，反而我覺得係似大福嘅皮。咁係冇抹茶味啊？冇乜 feel，因為食到個粉味同埋嗰個甜紅酒味。其實冇食到抹茶味係應該㗎，因為其實佢根本就唔係抹茶，係艾草嚟㗎。如果你想睇表演咧，就早啲嚟啦。啊，就俾你睇戲表演啊！而家5點幾冇表演啊。不過都有好多人買。最紅㗎嘛呢度。OK。毛豬睇戲有幾強？半肥瘦，係好似肥多過瘦咁。可能肥啲好食咧。其實我係咪食個 cheap 豬先啊？即係食個鹹豬。有冇肥啊？好似冇，普通豬係冇咁肥嘅，毛豬係肥啲。
炸得脆香，嗰個肉都好滑，一咬就好似爭少少就入口即溶，但係未入口即溶。黑毛豬，其實黑豬同黑毛豬係咪一樣㗎？唔知豬獨二島。其實黑豬同黑毛豬呢係唔一樣嘅，不過呢一間店嘅鹿兒島黑豬呢，就應該都係高級黑毛豬。我感覺上係滑啲，我本來覺得係肉粗粗地冇呢個咁嫩，但係咬下咬下，隱約上感覺嗰個豬肉真係多咗一層味，一個好味，係時候玩磨醬啦。芝麻香出晒嚟啦！放少少就好啦，放太多搶晒啲豬肉味。咁有冇加分啊？少少，冇咁寡啦。飯同包菜可以任加。湯咧？湯都可以。咁啊，都咬啖佢嘅豬肉先，都幾爽滑。點下個醬，點醬好食啲？試下隻蝦。有啲爽，不過唔係十分爽。其實佢嘅炸衣啊係比較清淡啲嘅，佢唔係嗰種好濃厚嘅嗰種味道。個蝦其實冇食得好明顯嗰個鮮蝦個味，我覺得普通啦個蝦。試下個蠔，個蠔咧你擺埋嚟咧就已經聞到個味道。OK 咯，其實嗰個蠔啊，佢係好 soft 嘅，俾人咬咧佢就。唔錯啦，呢個蠔唔錯。今次嘅 Nara 市區之旅，大家中唔中意呢？老實講，Nara 真係有 surprise 到我哋喎。佢嘅周邊呢，仲有好多好正嘅地方㗎。我哋之後呢，就會租車自駕遊。想唔想知我哋發現咗咩好地方呢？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唔好錯過啦。下集見。哇！呢隻好乖啊，係冇中意佢嘅白缽啊？都係二重木，有冇得張凳好爽啊？我見到好興奮咁，我見啲人一走咧，即刻。喺度 B 幾時走啊？